大家好啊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一個上月嘅房半積，咁業主咧就將嗰間儲物室咧 book 咗做大一房，咁即刻去片。好，咁呢個單位咧就354尺嘅，咁呢個就係廳啦。咁因為業主咧將間細嘅儲物室咁就 book 咗啦，變咗大一房啦，咁所以變相佢個廳咧就會方正啲，咁就大啲啦。咁景觀方面呢，佢都會望返開陽山景嘅。咁嚟到廚房呢邊啦，咁業主都有裝修過啦，咁啊整咗個吧台仔，咁開放式廚房，咁雪櫃啊、洗衣機、焗爐嗰啲都有齊㗎啦。咁呢邊就係主人房啦，咁佢做咗個地台床，咁就變咗就多啲儲物空間啦，咁就唔驚啲雜物冇位放啦。咁呢邊廁所啦，咁都係啦，佢會有返個工作平台咁，畀你放返啲雜物啊，咁嗰啲嘢啦。咁我哋望多次個單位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歡迎揾我元朗利嘉閣邊。